大家好，我係 FM，今次係為你介紹深圳寶安區歡樂港灣 Part 3。之前咧就睇完個大摩天輪啦，咁就而家夜晚啦，咁我哋就要去揾嘢食。咁我係一個好奄尖嘅人嚟，我通常會行一 round 咧，睇晒有咩食啦，睇下啱價錢而又啱食嘅，我先會揀。咁而家呢個商場咧頂樓咧就有一間粵菜嘅。見啲評語講咧，就呢間餐廳咧，成啲菜式係好精緻嘅，但係比較貴。咁但係我今晚冇諗住食佢，同埋咧佢門口咧就冇 waiter 喺度啦，又亦都睇唔到個菜牌。而依間咧係飲茶嘅，咁就行過見到呢個陸少豬肚雞啦。咁啊出邊個 waiter 咧都好好嘅 service。見我影相咧，佢都叫我埋啲去影。咁後期咧，我行過晒咁多間咧，之後都係翻返嚟呢一間食，始終都係手工菜，一個豬肚包住隻雞煮熟佢。原來呢個豬肚包雞咧，佢已經做咗好多年㗎啦。咁咧攞咗好多個獎嘅，呢度牆上邊咧就有佢唔同嘅獎項擺晒出嚟啦。一個豬肚包住一隻雞，跟住咧就用個湯煮熟佢。熟咗之後咧，佢就會將佢隻雞同埋個豬肚切翻開啦。呢度係一隻雞嘅份量。咁佢話佢個湯咧都熬12個鐘嘅。呢間嘅豬肚雞咧真係原個一個豬肚包住隻雞咁樣整出嚟，真係心機菜。跟住咧呢度咧就會將佢咁樣切咗。咁見咧而家都幾多人食緊。咁我係叫咗一隻雞嘅份量啦。可以未？好得嗱，我哋呢個咧豬肚雞咧，原個豬肚咧係包住隻雞煮熟咗，而家咧就有一個胡椒湯，跟住嚟到之後咧，佢就會幫我倒落去啦。呢個係大份嘅，係一隻。咁呢個咧係238。咁另外再叫咗響鈴啦、蝦滑啦、菜啦。呢個醬油吧台咧就有啲小食啦，跟住就有啲調味料啦。咁你可以過嚟呢度自取嘅。佢嗰啲小食咧就有啲番茄啦、醃蘿蔔啦，同埋有啲脆嘅米餅。呢個豬肚雞咧煲翻滾之後咧，好濃嘅胡椒味啦，同埋咧好濃嘅湯啊！除咗呢個豬肚雞之外咧，其實佢有一個特別嘅菜咧係榴蓮雞。但係我就冇諗住食榴蓮啦，所以咧都係食翻最原始佢最出名嗰個餸先。咁另外咧就我叫咗呢個蝦滑啦，22蚊有4粒。另外有個響鈴啦，同埋一個生菜嘅。咁見到呢度有啲辣椒啊、沙薑啊、蒜頭、葱同埋芫茜。另外呢啲咧就有小食啦。咁佢都有個隔油嘅殼咧，俾你咧就撇咗啲油，同埋有個嘢咧俾你裝。首先咧就試咗啖湯先，跟住咧我加咗啲葱啦、沙薑粒啦、芫茜啦咁樣，跟住咧一啖湯，哇！你睇下幾濃，好好味，好鮮甜咯，唔似係嗰啲一滴鮮咁樣，好好味。講下個豬肚先，嗰個豬肚咧係爽口彈牙，但係佢唔係韌嗰隻喎。咁所以入口咧好口感。另外個雞咧係唔係好肥啦，嗰啲雞皮唔算係爽嘅，但係咧佢啲肉咧就好夠滑，非常之正。呢個蝦滑咧就食唔到有梳打味啦，都幾爽嘅。呢個湯咧我已經飲咗好多碗啦。咁今日呢一餐咧用咗美團嘅優惠咧，總共係293蚊埋單。食飽之後，梗係要行下啦，又再出去呢個摩天輪度睇下個夜景。食埋個豬肚雞之後呢，我哋就出去影翻呢個大摩天輪嘅夜景啦。夜晚出嚟呢，真係好靚啊！呢條橋啦，白色嘅橋呢，亦都係一個打卡位嚟嘅。咁你而家見到綠色嗰度呢，沿住去，跟住一個 S 型翻轉頭，就嚟翻呢度。咁咧呢個商場咧而家都好旺，咁呢度好靚啊！咁啊上邊都係周圍嗰啲食肆啊咁樣啦。
呢度咧一條白色長廊嘅橋，咁啊我喺下邊兜咗圈啦。哇！夜晚真係好靚。呢條橋咧原來都跟住變色。夜晚呢度仲有一個音樂噴泉添，呢度又有個音樂噴泉啦。所以夜晚嚟坐呢個摩天輪咧係抵啲嘅，因為好靚。咁我哋歡樂港灣嘅行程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我由呢度咧我今次咧就用美團打車，咁去翻到去深圳灣口岸咧都係29個幾，車程大約20分鐘左右。因為佢係行咗一條咧高速公路，跟住入咗隧道，跟住一出翻隧道已經到咗深圳灣口岸，所以我都建議咧夜晚如果係嘅話，可以打車好過坐公交。如果唔係咧，就要成個鐘先可以熬到翻去深圳灣。記住訂閱、讚好同分享啦，拜拜。